喂，hello，又係我阿坡啊，歡迎又收聽阿坡有嘢講嘅節目啊。河馬呢個畜生真係冇運行啊，佢呢鑊真係死緊啊。跟住落嚟就會講咩原因噶啦。咁另外19號唔使旨意去開直播啊。如果你哋真係想阿河馬快啲還押嘅，咁你哋要聽落去啦，有好多方法可以做噶。嗱，而家呢就時間冇多噶啦，距離呢個3月17號呢唔係好耐嘅啫，咁所以要爭取時間啦。各位粉絲寶寶就真係要努力做嘢啦。好啦，節目開始之前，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如果未訂閱嘅，麻煩用下你哋嘅發財手指撳一撳訂閱，揀完鐘仔仲要揀全部啊！咁啊，好歡迎你哋留言噶。咁好啦，唔該晒你哋。嗱，首先呢就 update 一下呢個法庭日誌啊。咁我琴日講過呢，就未 update 呢一個法官係邊位啦。咁啊，今朝睇一睇啦，已經係 confirm 咗啦，就係一樣係陳官啊。咁如果係去嘅話呢，咁啊河馬就真係冇運行啦。點解呢？因為之前我講過啦，如果係第二位法官呢，可能呢就係有唔同嘅睇法。如果係一樣係陳官嘅話，哈哈，你諗下啦，陳官同阿河馬講過啲咩啊？眼不見為乾淨啊嘛，叫佢唔好上網，唔好交上網費啊嘛。咁啊，佢自己揾條死路行啦。咁你諗下，河馬而家係咪攞嚟衰啊？如果以阿河馬呢個陳西呢，佢呢個咁嘅腦袋呢，如果戇居居喺法庭嗰陣時呢，同阿陳官講埋晒話，俾啲黑粉滋擾啊，又話咩網上欺凌啊，咁佢自己又自投羅網啦。陳官同佢講過啲咩㗎？嗱，雖然我講過啦，呢樣嘢唔係 court order 啦，係一個陳官嘅叫友善嘅提議啦。咁其實可以唔做嘅，咁但係陳官講到嘅，梗係有佢嘅意思啦。因為陳官講得呢句説話，眼不見為乾淨，其實裏邊好有味道㗎。一個讀咗咁多年書嘅人，又係讀法律，而且有見識廣博嘅，好似我哋一般小市民聽完之後啊，都會覺得哇係教緊我嘢，學到嘢喎。咁所以係阿陳西河馬先至覺得唔理啊，我照開直播，要賺錢啊！喺呢個短時間內盡量賺錢。另外法庭日誌就冇佢哋雙方嘅代表律師啦。應該如果有嘅話呢，就一早已經係放咗落去噶啦。因為律師係要預早幫佢哋 study 個案情啊嘛，同埋了解究竟要點樣去打呢單案噶嘛。如果佢哋雙方都揾到代表律師呢，咁譬如我琴日查嗰陣時啦，都應該已經有律師個名噶啦。咁直到而家都冇嘅，咁或者係冇咯，係咪自辯啦？所以河馬一直都係講話佢嗰個 YT 啊，都未同銀行帳戶拎埋一齊，即係話3月21號都未出到糧，有可能講大話㗎，根本已經搞掂咗㗎啦。咁之前講過話，如果有人呢懟啲資料過去房署呢，嗱我唔知房署嗰個能力呢，可唔可以 check 埋阿河馬個戶口啦？咁啊點都可能要去交嗰個入息證明啊嘛。如果河馬3月21號其實已經可以出到糧嘅，咁啊加埋啊轉數快嗰啲錢啊，其實一定已經過咗富戶嗰個限額啦，係咪先？有時啲嘢好嘅唔靈，醜嘅靈啊，話唔係3月17號已經俾阿陳官要宣佈還押啊，咁去3月21號 YT 出到糧都冇用啦，入咗去咯，咁啊還押啊，邊時有機會使嗰啲銀行嘅錢啊？係咪啊？我自己分析啦，河馬一直係咁講，就話嗰個 YT 同銀行都未連接好，未搞得掂。我懷疑呢啲呢係阿門教佢講嘅，就係同出邊啲網友講未搞掂啊。咁啊，其實呢，一早就搞掂咗啦。呢啲咁嘅表填一張表啫嘛，W-8BEN 美國報稅表同埋一啲銀行嘅資料啊。咁啊，個人資料、出生日期好簡單嘅啫，冇咩特別嘢填噶。以阿門根本呢啲好簡單啦，即刻唔使1個鐘頭搞掂晒噶啦。所以啦，我俾個答案啦，根本 YT 出糧嗰部分呢已經係搞好咗噶啦，3月21號呢已經係可以出到糧嘅。好啦，法庭日誌呢 part 講完啦，咁另外銀行戶口出糧呢亦都講完啦。咁啊，跟住落嚟要講一講呢3月19號啊，再深入講多少少啊，究竟背後大老闆係邊個呢？有啲咩搞作啊？咁另外再要講一講尋晚嘅直播啊，真係 PK 啊呢條友。咁講完尋晚直播呢，就要加少少今日晏晝直播嘅內容啊。不過呢，會盡量簡短啊，因為入邊嘅內容呢，真係冇營養啊，唔想講咁多啦。佢嗰啲咁嘅嘢 copy 翻晒，大家都唔想聽啦，係咪？嗱，好啦，開始呢就要講一講尋晚嘅直播內容先啊。嗱，咁河馬呢個畜生呢，夜媽媽喺街度做直播呢，真係恐怖啊！咁之前已經有人講話，見到佢身邊已經有好多污糟垃圾嘢噶啦，咁就佢就自己自求多福啦。不過唔知啦，咁啊聽講又話有人會俾個寫字樓地方俾佢做直播。
咁佢又嫌遠啦，呢啲係題外話啦。咁啊，尋晚去做直播呢，咁啊，其實去一啲公眾地方啊，嗱，老實講，佢而家咁樣做呢，有商業成分呢，已經係構成呢個就係觸犯咗一條香港嘅法例啊，就係公眾娛樂場所條例啊，第172章第4條啊，就係規定呢，如果任何人呢未領有牌照呢，喺呢啲咁嘅任何地方啊，作呢啲公眾娛樂嘅節目啊，例如呢有商業成分嘅直播啊，呢啲全部呢都已經係違法㗎啦。咁啊，河馬根本你而家呢犯緊法呢，你自己都唔知。咁其實香港市民呢喺街見到河馬做直播呢，就報警就得㗎啦。咁其實報警呢有個好處嘅，跟住落嚟講俾你聽啦，記得要聽埋落去啊。不過睇到河馬咁多集直播呢，都好似未有香港市民去報警喎。咁啊，如果真係有網友聽到嘅，就真係考慮啦。嗱，原因就係咁樣嘅。河馬3月17號要上 court 啦。咁如果喺呢個17號之前呢已經報警，有警方願意處理呢單 case 嘅呢，咁啊亦都譯傳咗過去律政，去到陳官嗰度呢。咁有個好處嘅就係會加速河馬呢俾阿陳官考慮去還押㗎。點解呢？因為阿陳官已經友善嘅態度同阿河馬講啦，即係唔好交 WiFi 錢啊，唔好上網啊，咁啊眼一見為乾淨啊。咁但係如果佢冇聽啲咁嘅勸告呢，咁啊仍然做呢啲咁嘅直播啊，咁之後呢單嘢變成一個又係俾人哋投訴啊，搞到上差館啊，咁之後佢自己落嚟衰咯。咁係咪如果有人真係報警嘅，搞到上差館嘅，咁自然會加速河馬還押嘅機會啊？係咪啊？嗱，咁喺香港嘅網友又見到河馬真係喺街頭直播嘅呢，咁你自己考慮要唔要做呢樣嘢啦？咁河馬就喺街頭直播啦，咁身邊有好多人呢都行嚟行去噶啦，咁另外有一位呢都係喺佢背後即係播歌啦，咁佢鬧人喎，喂，你自己喺度街頭直播，你唔係阻住人哋咩？咁點解你係要鬧人哋呢？覺得人哋係滋擾你喎，播歌，有人播歌呢，其實佢係只係驚攞黃標嘅啫，咁佢條片減少盈利啊，或者係甚至乎冇盈利啊。嗱，咁就順便講一講河馬過去一個禮拜直播重溫嘅流量啊，咁跌翻去正常4000幾、5000幾、6000幾咁嘅重溫 view 數啊，咁同之前我另外講過話有個網台呢，即係都係買流量嘅，嗱，同時間呢，大家都係跌咗落去啊，咁相信嚟講唔知你哋兩個網台係咪真係有關係嘅呢？咁所以點解會大家同步升同步跌？係咪咁巧啊？世事有冇咁巧嘅嘢呢？嗱，咁另外河馬尋晚直播呢，有一部分係唱歌嘅，咁我就係覺得好難聽，咁去到某個高音位呢，去到走晒音嘅，咁跟住落嚟呢，就播一播俾大家聽下，好短嘅啫，因為我唔想影響大家即係啲粉絲寶寶嘅情緒啊。嗱，淨係得個聲音嘅啫，好啦，而家聽一聽個聲音啊。對你以半年時間慢慢的心淡，父親長大，平靜的對你熱度退減，一天一天傷心過這100數十晚，大概也夠我送我來美帝要幼稚返人間。哇，聽到呢真係想嘔啊！如果我有張摺凳呢，我想攞張摺凳呢兜嘢車埋佢咯。好啦，呢一 part 就完咗啦。咁要講一講3月19號呢嗰個幕後大老細啊，究竟呢個幕後大老細係咪同我講嘅嗰個網台有關係呢？大家嘅 view 數齊上齊落，有冇咁巧啊？係咪先？咁啦，我就會逐一呢每一樣咁慢慢拆解出嚟俾大家聽噶啦。嗱，河馬嘅直播3月19號喺朝頭早9點鐘。嗱，正常嚟講咧係一般辦公室嘅返工時間啦，9點鐘好正常嘅啫。咁如果係一啲地盤嘅就通常係8點鐘啦，因為環保條例咧就唔可以早過一個時間嘅。嗱，咁講下啦，如果佢係阿河馬自己一個人直播啦，9點鐘我就覺得點解會9點鐘呢？呢一個時間係正值真係個個人返緊工嘅時間喎，係咪先？嗱，如果係要做一啲節目推廣啊，或者係一啲 promotion 啊，都唔會揀正9點鐘啦，係咪先？呢啲會揀喺一啲譬如中午啊，或者係黃昏啊，甚至乎會揀喺禮拜6日嘅即係一啲
4、5、6、7、8點啦，係咪先？唔會揀正喺朝頭早9點鐘，人人都講頭講命要翻去寫字樓嘅，點會喺呢啲時間做啊？嗱，咁啊有即係其他嗰啲網台講啦，咩直播帶貨啊，同啲公司簽約啊，甚至乎係一啲網台嘅合作啊、聯播啊。嗱，咁啊如果同一啲公司簽約咧，喺正9點鐘話要開始播咧，咁啊都有道理嘅，因為9點鐘開始播咧就係咁啊，唔多唔少要啲時間準備啦。咁你當9點15分正式簽約啦，咁啊提早9點鐘開始直播咯。嗱，呢一個咧係唯一一個可能性嘅。咁如果講話咩直播帶貨啊，同咩抖音嗰啲某啲帳號簽約啊，嗱真係有啲 QK 啊。咁啊唔需要9點鐘啦。如果你係純粹係同人哋網台係一齊聯播嘅，或者係合作嘅，平時揾一日嘅晏晝4點鐘都可以啊，係咪先？所以呢2日阿河馬咧一開始佢嘅直播咧就係講話你哋好啊，大家好，歡迎收聽收睇葉小姐的除褲思維站啊！我而家就現在開始準備除褲啦。嗱，呢啲咁科模嘅開場白咧，一定有人教佢噶啦。咁所以推論咧就係話同一個公司去簽約咧，所以就搞喺9點鐘開直播俾人睇啊。嗱，呢個係唯一一個可能性嘅啫。咩搞咩聯播合作啊、宣佈嗰啲咁嘅嘢唔需要啊，平時得噶啦，晏晝啊或者夜晚咪仲好。如果喺夜晚嘅咪更加多人可以聽到啊，係咪啊？咁另外有粉絲寶寶咧留言就係話，會唔會係嗰個姓陳嗰個啊？或者係會唔會另外姓余嗰個啊？咁樣嚟講又唔可以排除冇呢啲可能性嘅喎。你知啦，河馬幾蠢㗎啦，為咗個錢可以做好多嘢得噶嘛。甚至乎可能揾佢幫手係唔知洗下啲唔知乜嘢嗰啲可能嗰啲錢呢，咁啊幫手搞掂佢啦，揾佢嚟幫手啊。嗱，雖然話河馬係好蠢啫，咁但係呢啲犯法嘢嘅，咁佢真係攞嚟做嘅，咁啊真係加快自己入監倉咯，係咪？嗱，有時啲嘢諗一諗呢，咁啊有時真係姓余嗰啲未必嘅，或者係做一啲牽涉有法律責任嘅，咁啊點蠢極嘅都唔會考慮啦，係咪啊？佢就算冇腦嘅，佢都可能會問一問佢嗰個最親愛嘅師傅啊，阿門哥啊，係咪啊？咁啊攞啲意見，究竟呢啲值唔值得一個去做呢？做完之後有啲後果呢？所以個結論呢，如果真係同嗰啲有法律上有牽涉嘅容易會犯法嘅嘢，咁啊更加唔會話要咩直播宣佈俾人聽啦，係咪啊？做得呢啲犯法嘢嘅，點會打鑼打鼓話俾人聽啊？係咪啊？咁所以呢一個推論呢已經係冇可能㗎啦。所以3月19號究竟大老闆係邊個呢？究竟宣佈啲乜嘢呢？希望佢真係17號過到呢一關啦。如果過唔到陳官呢一關嘅，咁佢就19號就唔使做直播咯，係咪啊？咁啊喺入邊恭喜佢咯，唱呢個友誼之光啊！所以我一直都講啦。17號呢一關都未知過唔過到，咁快即刻而家要公佈19號有大事要公佈俾人聽喎，真係唔好咁早開心啊，隨時真係失望而回啊！好啦，咁而家要講一講阿河馬3月12號晏晝嘅直播啊。河馬呢隻畜生一開始就喺度擰頸啊，擰左擰右擰上擰下，咁啊跟住擰斷條頸啊！嗱，河馬隻畜生咧，一開始係講一啲廢話，就係覆啲網友嘅留言啦，又話啲人要去 ICC 舉報你啊，咁啊之後話我行得正企得正，怕啲乜嘢啊？如果真係行得正企得正嘅，點會喺夜晚做直播啊？有啲烏雲野鬼纏埋佢個身邊度啊？係咪？咁啊完咗呢啲廢話咧，先至講話歡迎大家嚟到呢個葉小姐嘅除褲思維站喎。咁啊，都係好正統咁樣開場白啦。呢個開場白就遲咗少少啦，唔係好似我咁樣一開始就話，我係阿坡啊，歡迎收聽阿坡有嘢講，即係唔係咁一開始就要講噶嘛，係咪先？咁啊，好難怪嘅，就算專業嘅新聞報導員啊，都有機會有口誤啊，或者講錯字啊，甚至乎一個懶音啊，亦都會有嘅。咁啊，好似我個節目呢，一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啊。譬如我有啲講錯字啊，
口誤啊，突然間記錯咗嗰個啊應該係點樣呢？原來點知錄完音出咗街已經係講錯咗啦。咁但係有啲網友咧都留言嘅，咁啊但係首先啦要講清楚啦，即係如果咧要留言糾正咧，咁啊希望咧就真係咧講翻個正確答案咯。如果俾其他網友睇完之後咧，以為你嗰個答案係啱咧，咁就真係即係誤導咗人哋啊，係咪啊？咁啊，所以點解我見到呢啲咁嘅留言呢？如果知道佢又誤導咗人哋呢，我就通常會 delete 咗佢噶啦。咁其實有時呢，我曾經呢都試過專登係反問翻話，問啲網友知唔知啊？究竟我講呢樣嘢啊？究竟我好似唔係好清楚喎。其實有時係用緊一啲其他嘅技巧啊，係希望呢引啲網友留言啊，即係等呢個頻道呢可以多啲互動啊嘛。咁啊，有一個粉絲寶寶啦，就真係多次都係咁樣呢。叫做挑釁啦嚇，唔係好深嘅態度嘅，咁啊到最後真係俾我就完全係 block 咗佢啦。咁啊呢啲真係唔好意思啦。所以有時做聽眾呢，都係要分清楚究竟嗰個主播啊係究竟而家真係真正講錯嘢啊，定係專登係講錯，即係引你哋去糾正啊。譬如河馬咁樣啦，成日都講錯嘢啊，發錯音啊，咁呢啲冇辦法啦，因為佢個本性就係咁樣，呢啲係例外啦，係咪先？係咁頂佢都冇用噶，攞啲接踵嚟車埋佢都係唔會改嘅。哇，好廢啊！河馬晏晝呢個直播真係，哇講呢個咁嘅所謂新聞呢，真係有冇15分鐘啊？喺度抌時間，完全喺度真係冇內容嘅，唔知佢想講啲乜嘢，所以呢一 part 咧唔使講啦 ，skip 咗去。咁啊，另外有網友問佢，遲啲會唔會唔要間公屋啊？河馬就話，揾到錢咪唔要咯，你揾到錢先算啦。咁啊有可能得㗎，如果你17號呢一關你過得到嘅，19號咯，咁啊簽約啦。咁之後不過都係唔會好長時間俾你做到嘅。你咁短時間，除非係做啲非法嘢啦，如果唔係點會可以短時間賺一大嚿錢去買屋啊？係咪啊？咁另外有網友話叫佢收手啦，咁啊之後佢就拉黑咗人哋啦。其實叫佢收手個方面咧，就話你唔好再講嗰啲咩財商嗰方面嘅嘢啊。咁喂，好深嘅啫，講真呢啲真係唔係啲有實質即係證據係呢個周老千係咪一啲咩財商嘅專家啊？有冇啲咩證實嘅資歷啊可以認證到㗎？我之前講過啦，如果呢個周老千係有咁好嘅資歷嘅，咁把炮嘅，係咪喺啲學院入邊做緊啲客席講師啊，甚至乎叻啲嘅做啲副教授啊，係咪啊？咁其實佢呢啲根本就係老千就老千咯，係咪先？渾水摸魚，咁啲網友叫你唔好再講落去嘅，其實都係好心嘅啫。都係唔想河馬你繼續沉淪落去啊！正所謂一子錯滿盤皆落索啊！哇！之後個河馬又喺度廢噏啦，一輪嘴唔知講有啲係中年好聲音啦，咁之後又要講其他一啲類似新聞嘅嘢，咁係咪新聞呢？或者係舊聞嚟㗎？我真係唔想聽啦，因為我用2倍速去聽佢嗰個直播節目啊，因為入邊太廢啦。所以河馬一直耷低頭係咁讀呢。嗱，有網友留言啊就話：喂，定你覆下留言啦，唔好呃波鐘啦。喂，事實上係啱喎，真係你呃波鐘喎，唔同下啲網友互動嘅咩？覆下啲留言啊嘛，咁一句問完你嘅，咁啊答人哋一句，咁先至可以繼續落去有互動啊嘛，先至可以更加增加嗰個節目有多啲色彩啊嘛。哇！咁河馬報道完呢啲所謂新聞之後呢，佢嗰啲所謂粉絲寶寶啊，話係定你係新聞女王喎，新聞女王唔係話佢咁樣報道叫新聞女王，咁好多嘅 YouTuber 嘅主播啊，即係主持啲節目咧好過好多倍啦，即係嗰啲做到咁高水準嘅，咁啊先至叫做即係新聞女王啊，係咪啊？河馬呢啲都可以叫新聞女王，唔係話攞張摺凳係咁車埋佢啦。之後咧就靜咗大1分鐘啦，耷低個頭，咁啊之後又做動作咯，似跳舞又似做運動，不過呢啲又唔重要嘅，見到咁嘅鏡頭咧，不過我都係2倍速噶啦，係咁依講俾大家聽佢做啲乜嘢嘅啫。咁啊去到差唔多節目嘅尾聲啦，佢就話其實佢忍咗年幾啦，不嬲都好少鬧人嘅，係因為真係太過分啦，挑撥離間啊，先搞到佢咧會真係去鬧人喎。廢話啦，佢不嬲本性就係咁樣嘅。又話自己根本就唔識得鬧人嘅，因為鬧人好辛苦喎。
哇！呢啲咁嘅大話都可以講得出嘅，真係揞住個良心講嘢啊！嗱，佢嘅節目呢，我就唔想睇晒啦，我淨係睇到41分鐘嘅啫。咁啊，41分鐘呢，就得返209人在線觀看嘅啫。嗱，咁所以呢啲咁少嘅即係在線咁睇啦，咁之後重溫嘅點會學以前咁樣啊？14500呢啲咪最多係4-5千嘅重溫人數咯，係咪先？咁啊先正常噶嘛，你要同埋你個頻道嘅訂閱人數做一個比較，咁冇理由咁多人嘅，係咪先？重溫人數14500，買流量嘅真係唔好咁過分啊嘛！好啦，頂到盡，我而家睇到43分鐘咧已經算啦。其實睇到落去即係結尾咧，我相信咧冇乜係驚喜咯。咁次次都係咁樣噶啦，所以冇營養啦。佢嗰啲直播，河馬呢隻畜生真係不如擔心下自己3月17號啊過唔過到呢一關先至講啊！你估陳官啊真係冇料到㗎？人哋同你好友善咁樣提醒你啦，唔好上網啊！咁啊你即係依照陳官嗰個提示咁樣做，咁你咪好好地過日子咯。話唔埋㗎，而家真係可能根據有一啲情況就係話，你喺街頭嗰度冇申請，咁啊要去做直播，咁啊牽涉呢個商業嘅，咁有錢落袋嘅喎，咁變咗你已經觸犯咗法例咯。而家爭在有冇網友呢？真係快啲啦！17號就係到啦，要做嘢就快啲做啦。有警方可以做嘢嘅，甚至乎係會要拉去返差館落案嘅，即係開包做嘢嘅，咁先至可以將個消息呢傳咗去律政啊，然之後呢亦都會傳咗去陳官嗰度啊嘛，咁先至有藉口可以等阿河馬還押，咁就喺視野咁啊消息噶啦。咁啊，亦都3月19號呢，亦都唔會見到呢個人出現啊！嗱，如果網友真係冇辦法做到嘅呢，咁啊真係期望阿劉馬車會唔會真係再次出嚟啦？咁其實其他頻道呢都有講話希望真係劉馬車真係再出嚟嘅。與其而家嗰個頻道都唔會話怕係咪真係再收紅牌嘅。根本講嗰啲嘢其實唔牽涉到真係咩侮辱人哋嘅身體咩殘缺啊，定係點樣嘅問題？根本就係有人係背後佢個老細使咗好多錢，一次過買咗好多水軍去 YT 度投訴，先至會被逼下架嘅啫。因為如果阿劉馬車嗰條片一上架已經係紅牌嘅，就講真係出唔到街啦，係咪先？點會可以出到街啊？呢個直播係需要時間嘅，係需要時間審批嘅。通常啲直播呢，有機會係需要成10幾個鐘頭添嘅。咁如果阿劉馬車條片係真係咁有問題嘅，又點會俾阿劉馬車係上訴成功啊？係咪？應該係永久下架噶嘛。所以就唔知大家網友點諗啦？究竟大家係想睇到3月19號阿河馬真係做直播啊？公佈究竟係合作協議係點樣啊？簽約嗰方面係點樣呢？究竟係同啲咩公司合作啊？背後大老細係邊個啊？所以點解可以買咁多水軍搞到劉馬車條片下架啊？定係粉絲寶寶係想阿河馬3月17號真係哇俾阿陳官即時還押，咁啊搞掂咗佢，唔好喺出邊獻世啊，搞震冇幫襯啊！好啦，咁啊粉絲寶寶不妨留言討論啊！好啦，呢一輯嘅節目咧就做到嚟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節目或者頻道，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介紹俾你朋友聽，仲要叫佢哋訂閱喎，訂閱咧揀鐘仔同埋全部啊，咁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節目通知噶啦。另外留言都好歡迎嘅，咁啊好啦，多謝晒你哋，咁啊下次再見，拜拜。